大家好，我係陳家俊，我係一個動力雕塑藝術家。喺我作品裏邊，我係特別去留心喺點樣重現翻動物嘅姿態嗰度嘅。例如之前嘅雀仔啊，我都係特別刻意去重現某一種我心目中嘅姿態。今次我個作品係關於馬嘅，咁喺呢個馬嘅雕塑裏邊，佢最特別嘅地方呢，係喺對腳嗰度。喺我創作裏邊，其實我係好刻意咧，係想用純機械去達到我一啲想要嘅運動啊動作，有少少類似影一幅相，將構圖啊、風景啊、人事物濃縮咗喺一幅相裏邊，而我就係將一啲動作、將一啲機械之間嗰個組成啊、因果啊濃縮喺一件作品裏邊。我認為我自己係一個好歡樂嘅藝術家嚟，因為我係好樂在其中咧去做創作嘅。我工作室咧主要都係做組裝嘅工作啦，咁好多時啲零件已經喺晒度，咁就會睇下譬如有啲咩唔啱啊，就喺工作室改善啦，同埋測試啊等等。咁所以我嘅靈感好多時都係來自真實嘅自然嘅運動，同埋另外就係好多結構啊、機械上面參考咗好多機械嘅動作啦。因為我其中一個創作嘅主要嘅特色就係我係好堅持想用純機械去做一啲複雜嘅動作出嚟。我自己認為喺工程同埋喺藝術方面個界線，我會自己點定呢？我會認為工程係一個工具性嘅嘢嚟嘅，而藝術佢幾時會變成藝術呢？就係當你將一啲機械，我會去諗點樣去展示出嚟，點樣去濃縮喺一件作品裏邊。當你咁樣諗嘅時候呢，嗰件機械或者嗰個工程本身係有目的咁樣去展示、重現翻整個邏輯啊、整個運動嘅過程，我認為佢就會開始變成藝術。其中一個例子係例如我哋會見到達文西嘅作品咧，咁其實當時佢個作品都好多係工程嘅歸類做。簡單啲講，達文西嗰個作品而家變成藝術咧，就係因為我哋當佢係模型咁去睇，因為佢係重現緊一啲機械啊，或者係一啲概念啊。咁我認為工程跨到藝術就係在乎呢一步。